嗱，因為剛才咧，球證認為呢個情況咧係幾嚴重啊，所以佢就喺個唔係死球嘅情況之下，係吹停咗咧，係睇睇李慧峰嘅，認即刻。所以而家咧就係一個公正波，係重新開始翻比賽。好啦，後邊入對嘅艾加斯，兩下插花去唔到，彈翻後邊。快啦！即刻咧轉方向，我呢邊後場好可惜啊！又呢邊斬過嚟，孫繼海已經等定你嚟啦。安琪大腳咧係踢去前場，好一塔跳啊！塔塔地叫之後咧，如果半場都未到咧，已經係出咗界。嗱，呢個情況啊，亦都見到啦。阿聯酋嘅球員咧係有少少心急，係想快，但快得嚟咧係冇咗啲譜啊！未過半場已經大腳諗住跳入禁區，但亦都冇球員咧接應噶。好啦，安琪大腳又踢翻佢喺前場，但可惜啊，我哋見到咧只係得楊晨一個喺度。打利爾，呢邊見到啊，馬明宇想去跳嘅時候咧，對方咧根本都唔係頂波，成份咧跳上去咧係阻住馬明宇係要呢球波，如果球證係吹罰咗呢個十號嘅雷舒德。中國都係罰球嘅，中國隊咧，我哋教練講過啦，高空優勢咧係有嘅，往往啲罰球啊、死球咧係有啲著數嘅，如果處理得好，好啊，大腳大力一掣啦呢球波，見到啊范志毅都殺到上嚟噶，可惜個波啊大力一掣啊，范志毅咧已經係咧追到盡啊，底線前咧都係緊緊係線咗個波咧，都係咧頂唔翻入嚟中間。楊晨，早幾日咧為自己嘅效力德國嘅法蘭克福咧係入咗球波，打開咗佢嘅入球方嘅英啊！睇呢球呢場關餘下時間有冇機會入波啦？楊晨想話再去困兩困，又俾對手困一整個波。好啦，轉方向，十五號啊，上咗嘢威脅嘅馬蘇德，哇！楊博。埋去之餘咧，亦都咧見到啊，奇宏咧都即刻知道啦，呢個嘢有料到啊，即刻埋去幫手咧，焗翻佢個波過翻，轉咗翻去左手邊嘅已經，哈德眼腳線想話傳去前面，阿姆特，但係呢邊見到好嘢啊，孫繼海咧打荷包，波都攞埋佢嘅。李慧峰，楊博又彈翻後邊。李慧峰啊，打聲啊，推咗十幾廿碼一傳個波，哇！傳就傳得麻麻地，好啊！最後車隊有一張波，扇翻個右邊嘅孫繼海，李鐵大腳轉過嚟呢邊嘅台中深口攞得好靚啊！但係球依嗰邊旁正之旗咧，原來依一早咧舉起咗，球證咧亦都係馬上吹罰。越位，其實睇翻亞聯酋咧，亦都係個組織性亦都唔算十分強啊！見到攞住個波嘅時候，球員嘅走位啊、配合啊、那個支援咧，亦都咧唔係話做得相當之好，變咗咧中國隊暫時嘅防線，除咗話一啲掉埋去嘅波咧係有啲唔留神咧出現到威脅，其實都幾好踢㗎，仲有正式嚟講啱嘅，因為佢事實我哋都睇得到咧，佢都唔係話整體嗰個係發揮得咁好，同埋踢得咁好。中國隊嚟講係其實係。好有資格咧，係控制住佢嚟踢嘅。只不過就係話喺右邊嘅十五號呢個馬蘇德咧，佢個個人能力咧係比較強啲，係可以做到一啲威脅性嘅傳送啊，或者係個人突破啊咁。安仔嘅意思即係話，如果中國隊能夠控制得呢樣，會喺佢哋嘅右路嘅進攻路線裏邊控制得佢好，擋到佢唔俾佢入到底線，唔俾佢發揮佢嘅速度嘅話咧，咁中國隊嘅後防啊受嘅壓力就將會好低。絕對啱嘅。咁而家事實咧，亦都睇到佢哋嘅組織能力真係唔強，好似陳炳安話齋，好少見到佢好靚嘅組織，好似球波俾到佢啦，不過咧已經係裝咗個越位。咁即係話咧，亞聯酋咧又係跌咗落去越位陷阱，啱啱好裝到嘅呢球波。咁荷蘭嘅教練雷斯就非常緊張，我相信佢一定好緊張，因為啱啱上任。如果呢場波輸咗嘅話咧，佢嘅作用咧就似乎即刻好似冇曬咁樣。下半場開波嚟講，大家都睇到，其實兩隊都係比上半場咧係積極咗嘅。點解咧？你睇到嗰個節奏咧，都明顯係比上半場係快咗啲嘅，直接咗啲添。好多波咧仲係搏上去啊！咁但係我諗中國隊就冇乜所謂嘅，因為
你谷出嚟，我有機會就打直擊，我搏上去搏一搏啊！咁但係咧，亞聯酋咧自己似乎佢哋嗰個組織能力就唔算好強，咁咪變咗佢哋咧搏上嘅波咧就唔係好準成啊！大家現嘅位啊，幫嘅波亦都唔係咁強，除非係個人突破啦。因為中國隊如果佢用相同嘅打法去打，佢壓迫住呢個亞聯酋咧，亞聯酋除咗佢要應付中國隊嚟攻之外咧，相反佢要反攻嘅情況咧，佢就會困難啲啊。所以如果你中國隊仲放生俾佢嚟打咧，其實係對自己嚟講係不智啊。冇錯。咁啊，中國隊咧又攞到個控球權啦，孫繼海又再轉個方向，楊波。上半場可以講係唯一中國有啲漏洞嘅球員。在左後防的方向，馬明宇放佢最遠嘅，但個波唔到啊！雖然睇到咧就有自己隊友在嗰邊深入嚟，啊！依球波咧大意咗少少啦，利鐵個波咧係浪得唔靚啊，咁樣咧係輸咗個界外球，咁其實都幾大意。十八號嘅咧就係夏特，咁係亞聯酋嘅左邊嘅進攻球員，但係睇佢咧一臉無奈咁，因為似乎好似冇隊友幫佢。終於咧揾到自己隊友幫佢啦，回翻俾佢。跟住咧，艾加斯咧想送入中間又失咗。嗱呢段時間我就覺得就話中國隊嗱喺中場已經啊係壓迫得好啲係嘛，變咗就話你唔會俾對手咁輕易。你知啊，而家聯酋就可能有波就滾嘅，俾佢放腳十球波，俾佢扶碌放兩腳靚嘅係嘛，一個不留神咁就冇著數啦。咁你其實有足夠嘅體力係嘛，亦都身材都係有翻咁上下。唔需要咧話縮曬咧，去到後場嘅二三十碼嗰度俾人哋咧打亂水烏戰術嘅。好啦，大腳吊喺前邊，好嗰陣又唔到位啊！馬明宇同對手嘅十五號馬蘇德咧再困之後，馬蘇德大腳吊翻嚟中間，好嘢啊，頂得靚，頂翻喺前邊嘅啦，已經係仲未解到圍呢邊，託開中去，哇！同對方啊困埋一堆，嗱奇運嚟噶，咁最後球證咧係示意啊比賽繼續。阿姆德。都係見唔到亞聯酋嘅球員咧，係嗰個走位配合得咧，真係特別好嘅。好多時都係打個人啊，或者啲所謂單線足球，邊個走就俾邊個啦，冇話即係太多嘅變化嘅組織咧，係真係唔多啊。暫時見到阿蘇德，明顯個推進速度咧，亞聯酋而家又好似慢翻咗少少喎。好啦，夏特一腳直線諗住俾自己隊友啊。阿姆特去哨嘅，但係呢邊好嘢啊！范志毅咧爆波都揾人瞓翻出嚟俾孫繼海。好啦，即刻執到前邊，呢邊咧執得靚啦。講翻前邊冇人唔俾住馬明宇，俾翻奇雲再衝到前邊。郭海東，哎呀，郭海東做出好嘢啦，沿住咗喳喳聲去啦。六號，哎呀，郭海東有機會出界未？哎呀，但係出咗界啦。郭海東呢球波咧都搏到撞嘅啦。但係咧，對手嘅六號啊，贾利爾啊追到佢實，最後一個波想位喺底線前咧撈出嚟嘅時候咧，已經咧係出咗界啦，爭一步。咁其實咧喺呢啲情況咧，就將會不斷出現嘅，因為咧，如果亞聯又係咁攻嘅咧，之後佢後防嘅空位就越嚟越多。咁以郭海東嘅技術啦、楊晨嗰啲嘅身位咧，其實呢啲機會可以繼續可以喺將來嘅呢個比賽時間裏邊會見到嘅，相信。中國隊，我諗佢哋喺後場搶到波，由手轉攻嘅時候咧，如果嗰個傳球咧處理得好嘅時候，其實郭海東啊，好啦，睇翻呢球，馬蘇德俾佢壓住入禁區啦，有傳出嚟，安琪拍到解圍，最後好在，哇！呢球波都有危險啊，又係馬蘇德，呢只快馬咧都算犀利啦。所以話即係其實真係亞聯酋係獨孤一味啊，只有呢一個球員可以製造到機會，同埋係。睇呢個亞聯酋咧，係有機會扳平咧，就係右路嘅進攻係最大嘅威脅。唯一我有一樣嘢唔明咧，就係咧兩位中路大將咧喺呢啲情況裏邊咧，佢包抄嘅距離太遠，俾太多空間佢有機會突破入去啊！咁睇呢個角球係點樣啦？阿德後腳內彎，安琪跌曬啦！咁啊，1.92米嘅身高，哇，走到出嚟小禁區啊！我諗要頂得贏佢嘅都幾難啦。大腳踢上去，可惜啊，又係爭咗啲。夏特又嚟啦，沿住左路出啦，即刻已經好，好在接連得滯，益咗安琪。而家見到啊，兩邊都開始啦嚇，阿聯酋咧開始喺兩邊咧策動呢個攻勢，咁啊，事實上中國隊嘅要開始小心啲啦。好啦，楊晨推順咗省啊！我識一散嘅時候咧，呢球波啊真係射到冇譜啊！睇嚟應該係散到對方嘅球員喎。
冇錯，省到對方嘅球員咧係出咗底線以外嘅。我睇下中國隊咧係會作出個調動啦。亦都應該後備球員咧喺場邊咧係好身，係隨時咧係準備出場添噶啦。同樣啊，見到阿聯酋呢邊咧亦都係作出一個調動。20號球員費漢咧已經係準備咧係入場啦，亦都係相信係等開埋呢個角球啊，呢個雙方嘅調動咧就會即刻進行嘅。好啦，奇雲遠處落頂到啦，見到啊李小鵬已經係褪翻出嚟咧，係白馬點嘅 K 角位嗰度啦，褪翻出嚟一頂嗱，俾對手力壓之下，呢個波係頂得唔係好正。睇嚟下半場咧就踢咗16分鐘，咁中國隊嘅形勢咧就似乎都幾理想，係唯一一樣嘢真係好似我哋上半場都講咗多次，就係左邊嘅後防問題嘅啫。咁啊，徐光啊，睇嚟咧呢方面咧，你估計中國隊會唔會有啲改變咧？喺呢個換人方面，會唔會係針對呢個情況咧？咁嗱，睇下呢個波先，阿聯酋嘅球員咧攞到個波，咁但係咧可惜咧19號嘅呢個艾加斯一撩想自己去咧，係好在咧范志毅有個位好啊，得咗個位解圍先。又是阿聯酋的控球權，又轉過嚟右邊，一定是他的了，一定是馬蘇德，又俾翻佢，睇下佢點樣去突破啦。吊喺中間，咁但係過唔到咧，范志毅，奇雲仍然可以去俾個直線，冇越位噶。郭海東咁，但係咧過唔到咧，范哈德咧呢個咧係瞓喺度鏟啊，鏟咗個波出嚟，咁落翻喺咧阿聯酋嘅球員腳下。俾個直線，咁好嘢啦！李偉峰咧係啱啱包到，如果唔係咧就有啲危險啦。八號嘅阿爺沙爾咧就蝕咗入去。講翻頭先嗰個問題 ，Sammy 就係話佢左後衞嗰個防守問題。如果其實阿范志毅同李偉峰咧，佢兩個喺中路嘅手掌咧，係稍微多加啲留意咧，係補一補佢嘅位置咧，其實嚟講咧係可以堵塞到。應該係可以，我覺得，因為起碼咧你只要肯包佢就得噶啦。係嘛？咁但係咧問題咧就係頭先幾次咧都似乎包抄距離咧太遠。下半場咧阿聯酋嘅已經係第二個角球啦。咁但係咧喺近處咧就過唔到中國隊後衞孫繼海咧，首先解圍先。咁再彎埋左邊又有個可以攞到個波啊，仍然攞到㗎，未出界彎埋嚟。咁但係過唔到呢個李偉峰。19號嘅咧就係艾加斯，在後面再有機會射啦，危險啊！18號嘅呢個夏特咧，呢個波咧好彩撳得唔應，個波彈翻出禁區外邊嘅時候咧，佢喺後邊冚上嚟，啲後衞咧有少少出得慢啊，咁好彩咧個波咧佢係食得唔係好靚個波，如果唔係咧就危險啦！啱啱出嚟嘅後備換入嘅10號嘅球員咧。其實我啱睇翻呢個情況咧，就話驚就驚咩咧？驚中國隊啲防線咧就人就多啊，但係咧就唔清楚。咁最後見到咧係好啦，睇翻呢個調動先啦。11號咧入嚟嘅就係伊根偉。睇下伊根偉入咗嚟之後咧，會唔會可以幫助到咧中國隊嘅防線可以係有啲改變啦？但係伊根偉咧就前鋒嚟嘅。可能咧，楊晨咧，因為佢臨開賽之前啊，仲要坐貨機去到呢個阿布達比啦，去到呢個阿聯酋嘅地方咧，咁可能嘅體力啊，係未必有咁好啊，你回復得咁好，咁所以你搏完咗呢45分鐘咧，已經係差唔多噶啦，咁啊亦都咧可能係比較新血出嚟啊，前面睇可唔可以做到一啲比較咧係速度快啲嘅嘢啦，郭海東，仍然係郭海東，咁但係咧個波咧係。太多啦，咁啊結果咧俾對方一逼之下甩咗，阿聯酋嘅反攻，啊發揮速度推得好靚啊個波咧，但係咧可惜咧就未有人到，再彎嚟中間咧，咁大家咧係一困之下咧就彈咗嚟右邊，咁啊但係再送入去咧，呢個19號嘅艾加斯在中間咧益咗咧中國隊嘅後防，慢慢猜啦，一定呢個時間。仍然去到啊！呢個波咧去得好靚啊，個波啱啱入嚟啊，有氣有力啊！伊振偉
咁但係好彩咧，就係好唔好彩啊！呢隊温華十八號咧包到，咁唔緊要啊！呢段時間咧，我諗中國隊咧最緊要縮翻後嚟，縮翻後啲咧填滿啲空位先。又係咧，等佢喺度猜。夏特咧喺左邊，但係冇俾到。十八咧就係夏特，依個人咧就一定喺左邊見到嘅，右邊咧就一定係十五號嘅馬蘇德。咁但係睇嚟猜嚟猜去咧，結果都係一定要猜喺右邊嘅馬蘇德先至可以有作用。又係佢可以推過咗，睇個落唔落底先啦。唔好撲佢啊，楊波。危險啊波，幾大意啊！嗱，個攻勢嘅來源又喺右邊。慢鏡睇翻啊，呢球波馬蘇德找個波出嚟。嗱，突然間咧見到啊艾加斯咧移翻出嚟嘅時候咧，中國隊嘅兩個中路嘅首長咧都喺度，大家你睇我，我睇你嘅。咁啊，其實都唔知係一次㗎啦，係三番四次出現咁嘅情況。咁呢方面我相信就話中國隊嘅防線上面咧一定要改善啊！喺呢方面，如果唔係咧，真係～嚟緊啊！仲有除咗呢場之外，仲有三場嘅賽事。咁啊，如果係因為咁嘅原因係失波咧，就真係好唔抵嘅。因為呢啲係一啲我話意識上嘅問題，嘛，絕對唔係技術同埋呢個體力上咧係輸俾對手嘅。只要留心啲係嘛，集中一啲嘅時候咧，就咧可以改善到啦。其實咧，依方面咧，我覺得咧，應該要逼貼啲個馬蘇德，唔好俾佢有機會上腳攞波，唔好俾佢有機會轉身推埋嚟，因為佢推埋咧上腳攞到波，然後仲俾埋機會佢轉身推埋嚟咧，佢就可以下下咧用速度過佢。咁啊，楊博反而係踢得簡單啲去逼佢，我諗。但係如果你喺整場比賽裏邊嚟講咧，事實上好難做到話真係打得佢咁貼嘅，因為你喺中國隊嗰個情況就係話佢哋嗰個進攻咧，楊博咧亦都要上嘅，所以咧喺你翻嚟嘅時候，佢亦都唔會話即係你 mark 個對手咧係。佢去邊度咧？去邊度啊？喺嗰個整體嗰個打法嚟講咧，佢唔會咁做，絕對就係其實應該就係睇你包抄嗰方面做得好唔好。冇錯啊！咁其實今日真係啊，其實 Sammy 於你都講好多次啊，個包抄我哋都未見到一次啊，一個好清脆啊，喺左路咧可以係包抄呢個楊撲嘅工作咧係處理得比較好嘅。咁特別楊撲亦都係始終一個比較。國際賽經驗比較淺的球員啦，佢面對住一個除咗有速度之外，其實我哋見到呢個馬蘇德咧個技術都係唔錯嘅。咁你貼住佢係嘛，又俾佢撩兩撩，隨時過埋，你想追都冇得追。離身咧，佢傳個波出去，或者係佢係有佢個人嘅能力嘅時候，亦都咧係有辦法咧可以咧係製造一啲威脅出嚟。咁所以就話包抄咧，即係遇啱一個能力比你強嘅球員，你一定咧就係要兩個打一個先有著數㗎啦。好啦，見到啦，呢個時間咧，狂戰舉一支旗咧，市嘅換人啦。好啦，六號嘅李明入替九號嘅馬明宇。李明咧就係大連實德嘅球員，就被稱為咧衝角碧鹹啊。咁啊，呢個球員其實喺右路咧嗰個進攻能力係相當之強嘅，前中屈腳咧亦都係有板有眼。咁睇佢入咗嚟之後，可唔可以咧利用喺前場嗰個牽制能力？減輕到中國隊防線嗰個威脅啦。咁其實如果你話前面控制得好咧，某個程度上咧對自己球隊嘅防守咧係有個幫助嘅。唔使下縮曬翻嚟任人哋踢啊！我始終覺得個 mark 人咧真係咧太鬆散啦。好啦，呢球波睇住啊！孫繼海咧爭啲咧，俾啊呢個咧巴基子咧喺佢咧頭頂咧壓住咧頂到個波噶，好在最後咧孫繼海身位都夠啦。你話轉走咗去孫繼海嘅盲眼，乜嘢孫繼海睇唔到啊？睇唔到嘅呢個巴基子咧係走向後邊咧準備頂個波噶，好在最後嗰下意識上咧嚇個波就係到嘅時候咧自己跳一跳有動作嘅啫。我甚至懷疑咧龍門可能會嗌佢。完全冇提場俾佢，後邊咧係有球員冚入嚟都冇出聲，咁所以咧佢就可能大安旨意。如果唔係咧，依球波咧可能唔使係咁危險嘅。咁仲有一樣嘢睇到咧，好彩阿連酋嘅前鋒佢嘅頭槌真係唔係咁好。依啲波如果係英式嘅中鋒啊，哇！我諗就發達啦。如果英式嘅中鋒就威脅就會好大啦。但係我亦都睇到咧，就係話好似中國隊嗰一對中路首長咧，佢哋對於話兩邊出波咧，佢哋會著意啲就係話喺中間咧係 mark 住中鋒嗰兩個球員嘅。就好少打橫過去包嘅，
要包咧就係要佢兩個中場球員咧同兩隊後衞咧係互相配合嘅啫。好啦，見到啊，艾姆特咧想話整個個人表演啊，推左推右推左叫右叫，推到成三碼上位拉弓咧即刻散埋去，可惜個波咧係咧撳唔到撳唔死個波啊，咁啊炒高咗，又等啊中國隊咧可以唞唞氣先，安琪。大腳咧將個球門球，哇，好高啊，好遠，過曬半場啦波，但可惜咧，亦都自己嘅球員咧係頂唔到個波嘅。好啦，呢邊翻嚟，凡志係朗朗都不敢怠慢啦，即刻咧掛翻出去，但又落翻喺對方球員腳下邊。呢邊又嚟啦，馬蘇德，楊博喺前邊咧已經啊，見到其實已經有球員，好啦，睇下呢球波漏曬後邊，冇在咧，阿穆特咧亦都咧唔可以咧即刻咧係爭取到呢個時間射波。投翻個波之後咧，傳翻出俾自己隊友。阿姆特，轉方向啦，又俾佢呢邊嘅馬蘇德嗱，扯到楊撲咧都縮到翻去後邊啦。好啦，大腳扯埋中間個大真，我見到呢球波啊，好明顯就係馬蘇德零零丁丁咧一個人咧係企咗喺右路嘅。咁但係咧，楊博咁基本上應該佢對住佢嘅，冇理由就話，即係你 OK， 你可以話喺右邊個波，你唔使咁大話。當佢攞住個波嘅時候，都冇個意識係出去包抄，因為佢完全冇人 mark 嘅。中間亦都係有足夠嘅球員咧係喺入邊㗎啦。咁有時就你越驚佢咧，反而就越罩忌。縮埋一扎人喺禁區入邊咧，俾佢抌個波埋，你理我，你以為我以為你就真係好麻煩嘅。尤其是一個咧，好明顯你睇到佢係最大威脅嘅球員。冇理由咧喺個俾佢咁輕鬆完全冇人包抄佢嘅，招雞中路大將，譬如好似阿范志毅咁有經驗嘅球員咧，就應該一定睇到呢一樣嘢。而中國隊其實我睇唯一一個可能輸波嘅機會就喺呢個右邊去輸波嘅啫。如果唔係咧，我見唔到阿聯酋佢有咩其他嘅突破機會可以做到呢個機會埋。其實而家佢阿聯酋喺下半場嚟講，都係喺兩邊嗰度咧係製造機會咧，尤其是係右邊添啊。咁我覺得就係話楊博可能係位置上嗰個問題咯，即係喺mark 呢個馬蘇德嗰個位置上咧，應該要小心啲同埋集中啲啊。我見到阿聯酋咧，亦都係作出咗調動，咁啊三個換嘅名額咧，阿聯酋就用曬噶啦。睇下餘下時間咧，到底咧係會有咩變化？我見到郭愛東咧，呢球波咧係跌咗落越位陷阱。咁廿四個加特咧已經係入咗場，睇下阿聯又會唔會真係又有啲生氣啦？嗱，睇嚟咧現場嘅情況就麻麻地啊，啲人都係。個速度啊，同埋個態度咧，都係一般嘅啫。咁亦都唔係真正俾到好大真正嘅威脅俾中國隊。咁即係中國隊咧，偶爾咧有啲疏忽咧、疏失啊，令到對手係有機會嘅啫。好啊，六號嘅李明入咗嚟咧，暫時踢波嘅機會都唔係真係太多。亦都睇翻今日執法嘅牙買加球證比達加斯，咁啊都算唔錯啊。今日個球證執法得。認真講係算唔錯噶啦，喺呢場賽事裏邊嘅都冇乜犯大錯，咁有時佢俾嘅得益規條都做得幾好。咁啊，依球波咧佢都冇吹罰到喎，吹罰咗啦，應該就係吹罰嘅依球波，因為咧中國隊球員係犯規噶。係啦，加第一去嘅時候見到啊呢邊翻嚟李小鵬咧，後邊咧係夾一夾佢嘅。你要留意呢啲罰球啦，咁因為頭先幾下咧喺依邊放入去嘅波咧，高空波都係阿聯酋咧有可以俾，今次咧范志毅頂翻出嚟。太慢啦！咁呢個波咧，竟然間咧，球證咧就應該出咗雞，真係太慢啦！呢球波有啲大意，如果佢贏咗個波咧，就唔使俾對方罰啦，唔使俾球證罰咧，舉腳過高，咁又係嗰個位置啦。等波踢下，我覺得定嘅時候，有波可以話早啲係嘛，見咗個內勢嘅時候，可以話早啲贏個波嚟踢。咁但係於偉根咧，似乎入到嚟仲未認真投入啊，可能。希望咧唔好帶嚟一啲直接嘅威脅，因為如果係咁樣嘅情況犯規而帶嚟一啲直接威脅咧，就好唔抵。好啦，睇翻呢個罰球點啊！一斬埋，好在李偉峰咧係得住對手，
啊，一頂埋嘅時候嗱，球證睇下點啦。大家都話你又話角球，佢又話龍球，咁球證咧最後咧就話啊，原油嘅角球，慢鏡睇翻呢球波，一走入去李偉峰得住，大家一頂之下，好啦，呢球波都真係啊，好似大家一齊去冚到個波咁噶。但係唔好理咁多啦，睇下加特呢球咧係角球點啦。前處已經係見到咧，一球咧解圍翻出嚟，起鐵嚟嘅。球證已經哦，呢球波越位啦！一傳去嘅時候咧，已經係接咗落去陷阱亞聯友嘅球員，但球證咧就話：李鐵，你唔好咁快開住啊，前得滯，擺翻後個波先。最好咁做添啦，球證咁做咧，中國隊就正中下懷，因為又可以嘥多啲時間。咁而好明顯，你都睇到啦，荷蘭嘅教練啦，依個雷斯咧已經非常緊張。咁啊，睇嚟依個情況咧，對中國隊係有利嘅，希望唔好犯大錯就得噶啦，李偉峰。轉個方向似乎就有少少冒險咗啊！咁樣失咗咧，就唔係好抵嘅。其實亞聯友嘅進攻又係一定係轉嚟右邊噶啦，唔使諗啊！每一次都係馬蘇德，冇佢掂到個波咧，就好似冇進攻過。睇下去到啦，艾加斯彎埋嚟近處，咁今次有人包啦。咁但係踢翻出嚟解圍咧之下咧，又係俾亞聯友攞到，又係馬蘇德，一定過個犯規啦！呢個波一定係犯規。球證咧應該吹罰。其實講真，踢波就係咁樣，一比零嘅紀錄咧，就令到呢個亞聯友咧係要更加去積極，所以就形成就係話佢哋嗰個控制嗰個控球權啊，喺呢一段時間裏邊咧係比較多啲嘅。就正正就係中國隊要處理得好啲啊！呢個哎呀，呢球波撳埋喺中間，但係冇乜用啊！呢波射塔 Q 仲有，仲未解到圍嘅中國隊仍然係落翻亞聯友，佢話。斜線過嚟呢邊嘅，睇下點啦！馬蘇德上去，李偉峰瞓埋去個波，冇乜力之下咧，見到安琪嘅醒啊，即刻咧走出綠碼區以外咧，將個波咧係截翻。其實中國隊就係話，當佢哋俾人攻完之後，如果可以搶截翻個波咧，係點可以用得好啲？所以呢波求其一腳踢出嚟，雖然話好似有威脅，其實對手係有少少大意嘅啫。話如果好快又俾翻波人哋，變咗啲球員咧。嗰頭都未唞完氣，未睇翻定，又俾對方攻過嚟嘅時候，其實係幾辛苦噶。話點樣可以處理得好啲啊？嘛 ，keep 翻住個波，唔好咁心急住。話有機會我先打下好靚嘅反擊。但係中國隊喺呢段時間都係要被迫打保守啲噶啦，因為佢哋而家領先嘅情況之下咧，即係俾人撳住攻咧，就無可厚非嘅。好啦，呢個波楊破醒啊！咁啊，雖然話咧係唔可以。去逼到馬蘇德，但係咧步個位步得靚啊！馬蘇德散個傳中嘅時候咧，佢啱啱將個波係散出底線以外。馬蘇德暫時嚟講咧，我哋相信佢都可以被譽為喺亞聯遊裏邊咧一個今場波表現最出色嘅球員啦。好啦，李鐵咧喺前處咧一球咧解圍先呢個球，但仍然落翻馬蘇德噶，即刻走去遠處有冇人到啊？算計啊，好嘢啊！一迎一將個波係解圍先。中場我哋唔好咁容易嘅，一推進啊，佢哋我哋都知道嘅，佢哋有呢個腳球啊，仲未好遲先有人走埋逼佢，佢已經拉曬弓啊，可以射噶啦。呢球波咧爭啲啊，肯定中籠啊，即係低少少咧就輸得嘅，因為安琪雖然話有反應，但係都慢咗噶啦，慢咗噶啦，已經跳唔起啊個人。最後喺門前嘅時候見到啦，艾加斯咧，哇！你話如果係再唔係李偉峰喺前面壓住佢，死都跳埋上去啊！壓住個位啊！艾加斯球波咧，肯定咧係執咗個死雞啊！希望呢個波咧就叫醒咗我哋中國隊啲球員，因為咧其實喺過去嗰十零分鐘咧，事實咧中國隊嘅球員咧，佢哋嘅集中力咧已經係似乎有啲鬆懈咗啊！好多時咧，俾嗱又有個機會咧，又俾佢推入嚟，好多時已經係出現咗機會咧，俾好多時間咧，亞聯遊嘅球員咧係去諗去踢啊！又有個危險機會喺依邊右邊，好在咧攞唔到咋。如果攞得到呢個波咧，加特攞到個波掘啦，喺嗰個位攞到波出翻出嚟咧，中國隊又有危險。咁似乎咧，唔知係咪真係天氣影響，或者係休息嘅問題又好，或者心理問題又好啦。中國隊而家節奏真係慢咗落，喺後防咧係鬆懈咗好多噶。安仔，你覺得係點睇咧？我覺得佢哋嗰個中後場咧，尤其是係後場咧，可能係墮得太厚啊，變咗咧中場嘅球員咧，佢哋要出去。
撲佢哋嘅亞聯嘅球員嗰啲波嘅時候咧，嗰個距離咧會比較遠啲咯。咁所以形成就話亞聯嘅球員咧，可以喺中場好輕易成日都攞到波咧，推入嚟再做啊，或者係起腳射波。咁睇下呢個調動係點樣啦？你即刻咧睇嚟咧，阿米洛天奴域咧諗過條數咧，一定要作出調動啦，因為咧十九嘅奇雲咧就被調出嗱，睇翻正路嘅波。其實真係低啲咧入咗咧，可能安琪都未可以係反應到個波㗎。咁即係話咧，中國隊咧終於咧逃過大難。咁但係咧，依個咁啊靠運氣嘅嘢咧，希望喺嚟緊段時間裏邊咧，就要修正翻好個後防咧，係唔好淨係靠運氣啦。二號嘅張欣華咧已經係入替咗奇雲㗎啦。咁張欣華就係一個防守球員。咁睇嚟米魯天奴域嘅意向咧，都係希望真係。防守性強啲，但防守性強啲就唔表示就話你喺中場縮佢後邊啦。始終呢樣一條開波冇耐咧，我哋都喺度同調緊噶啦。好啦，見到啦，李明咧從後咧係踢跌咗對手，咁球證呢球波咧網開一面啦，咁啊只係吹罰咗嘅啫。俾佢踢的嘅就係二號嘅伊比謙，好快啊！罰球亦都唔好諗咁多啊，時不遠我可以話阿聯有一罰就開出啫。馬蘇德又斬埋，但係冇用啊！呢球波一球啊，見到范志毅解圍先。抹人好鬆啦！見到呢啲波點可能俾人啊？完全咧後邊啊，係咁輕易咧係彈翻個波，係離佢成咧兩三個身位有多嘅，一定係貼緊佢噶嘛。好啦，睇呢球波，中國隊反擊點啦？李鐵沿住左路得佢一個啫，仲係見到中路仲未人，斬佢遠處有冇人到啊？仍然都仲有柯海東面對住伊比謙，假嘅係啦，呢啲嗱有經驗嘅強就話。我不勉強係嘛，出邊仲未有球員咧多足夠嘅機會嘅時候，我就唔夾硬咧踢入去。但最後咧呢球波咧擒得兩棍又俾對方咧係搶咗四號法哈德。呢球波嗱睇下點啦，好在孫欣華最後咧咬住嗰啖呢張波咧係勾翻出嚟嘅啫。中國隊呢段時間真係要慢慢睇定嚟踢啦。余維根、於根偉，咁咧呢邊楊博，俾翻李鐵楊博。哎呀，連俾個波咧都好似咧慢得驚心咁啊！呢段時間，好啦，廿四號嘅卡特一咬咬翻佢，嗱人就好多噶啦，但係冇掹人嘅，係嘛？人就多啊！中國隊見到二四六七七個球員，咁但係咧圍住喺中間就冇掹人嘅。其實真係冇咁樣係好危險嘅，一射，哎呀嗱，係咪啊？你俾對手咧好輕易攞住個波啊，有機會射門嘅時候，省到你自己球員嘅改變方向，你做大件事。直情呢個波可以輸得㗎，如果佢撳得低啲嘅話咧，留意一下佢拉嗰個埋嘅時候咧，係直情可以喺遠處入㗎，佢淨係腳面拉埋去，僅僅係高兩個波位嘅啫，即係證明啊，好似陳炳安正話齋，中國隊嘅球員喺後防人數就夠啦。但佢完全喺個意識上去部署啊，同埋去掹人嗰個距離太鬆散啦。我睇嚟呢段時間好似大家雙方面咧都係有少少係鬥捱啊，睇下係捱成點樣啊。尤其是特別係中國隊嘅球員添，佢哋嘅防守球員咧都係希望就啊你盡量快啲踢咗個波去，或者你盡量係出錯啊或者咩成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即係絕對冇可能防守球員咧你離開你嗰個對手咧係咁遠。尤其是你睇到馬蘇德呢個波。佢如果你一早過到嚟左邊嘅時候，可以封到個位，佢係冇機會起腳射。咁就好明顯咧，就係話睇到中國隊後防，佢哋冇一個組織能力啊，估係即係估唔到嘅。以曾經喺英國踢波啊，即係而家都仲喺英國踢緊水晶宮嘅范志毅咁啊，咁好經驗嘅球員，似乎應該係要靠佢指揮啲球員，係應該去點樣去套用啲位置，去點樣壓迫住對方嘅前鋒，唔好俾咁多空位佢哋噶嘛。咁但係你完全睇唔到啦，喺呢段時間個個係散曬嘅。中後場啊，大家位置都好亂。咁啊，即係希望就話亂時亂先。我諗熒光幕前觀眾希望就話唔好因為亂咧而係出現咧失球嘅機會。好啦，加特再質俾隊友巴基治轉兩轉右省啊！呢邊咧空曬咧零零舍舍，又見到對手有個十秒嘅球員啦，雷哈爾喺度啊！好啦，拐咗落底線，再拐埋中間睇住啊！真係你見到人哋攞順咗，你先走埋去咧，真係係嘛？咁就麻煩㗎啦。所以話，無論係壓迫好係嘛，釘人好，甚至乎見到包抄咧，似乎今場波中國都係出現咗幾多嘅漏洞㗎。即係對手就話
唔能夠把握嗰啲機會將個波咧送入網嘅啫。好啦，大家都話中國隊嘅球員亦都係好多啊，咁但係嗱，好多企嘅，即係冇發個波去咗第二邊或者轉咗第二個方向，個準備咧好似都係唔係咁夠啊。咁啊，真係可能真係天氣咧呢個時候已經係捱到咧係七七八八啦。冇計啊，都唔散都散唔到出去，係嘛？早啲走去後邊兜翻住自己嘅球員幫佢咧，都好似真係唔係好遠咁樣。哦，呢球波罰啦！哇，呢個都狼啊！24號嘅卡加特啊！兜失頭哥踢上去，南萬遠我哋退佢翻啊！一個啊，呢度哇，三號嘅楊國俾佢踢得慘啊！呢下好硬啊！呢下其實第一下佢已經係犯規嘅啦，後邊拉人。咁第二下咧，佢直情係有啲老羞成怒咁咧，係夾硬瞓落去。咁啊，可能都係好事嚟嘅，對中國隊啊，起碼等佢又可以唞一唞氣，有個罰球。咁但係希望喺呢段時間開始，中國隊真係要喺呢方面做好嘅功夫，因為真係睇到佢啲步伐咧，個個已經係行啦。因為尤其是後防嗰四個球員咧，留意下解圍咗啲波之後咧，個個係行出嚟嘅，就唔係真係又好似有氣力啊走出嚟咁嘅情況嘅。咁呢方面咧喺中國隊嚟講係幾大嘅問題。而家希望呢個問題咧嗱，仲有幾分鐘呀？咁啊，距離九十分鐘嘅法定時間咧，仲有三分零鐘。咁啊，加埋補時，咁都係夾埋都真係幾分鐘嘅啫。咁睇下中國隊可唔可以咧，就話頂住啊，唔好喺呢個時間咧係輸翻球俾佢就得啦。因為試過有一屆世界盃嘅經驗，就話中國隊喺領前一球嘅情況之下，最後三分鐘咧就連輸兩球，變咗就喪失咗嗰屆出線世界盃嘅機會。好啦，睇下呢球，馬蘇德斬埋李鐵，一攔咧攔翻波出嚟先。仍然未解圍到個罰球啦，又波見到啦。四號嘅法拉德嚟嘅時候咧，後邊咧於根偉咧又一壓佢籃板，睇啦，成份都唔係要波啦。好明顯啊！中國隊係有少少體力不計嘅，嚟到呢個時候。好啦，呢球波啦，見到啦，馬蘇德有機會傳中，睇下點啊！睇住，哎呀，呢球波真係又係輸得嘅。咁馬蘇德傳個波其實好靚，好靚下嘅。後上啊，見到十個艾加斯凌空咧，睇下點啦，壓出個波，艾加斯後邊一壓，好在呢邊咧仍然有中國隊嘅球員咧，係咧。挨埋去阻一阻佢，你又誤阻佢呢球波真係好似打桌球或者係響袋可以。咁但係就睇到一樣嘢啦，真係到呢一刻我哋都未見過一個中國隊後防兩位中路嘅首將包抄過一次，完完全全未見過一次噶。咁三番四次又係馬蘇德咧喺右邊出波，咁今次亦都好夠運啊！好在咧范志毅身材好，仲可以頂一頂佢，咁結果咧。令到佢可以承認個波啫，如果唔係就已經係可以輸波㗎啦！呢個波完全係餐子嚟嘅。整個下半場嘅形勢，事實上阿聯又係佔到好大嘅優勢嘅，因為佢哋嗰個除咗氣力好之外咧，佢哋嗰個機會製造出嚟嘅機會咧，事實有三成。唔上啊！見到改東拉拉對手嘅，但係對頭整下睇唔到，改東仍然搶翻個波。可惜啊，由大耳咧推甩腳咧，俾對手咧炒破咗。好啦，吹罰啦。咁咧，七號嘅孫繼海頂波嘅時候咧，後邊咧係撞撞對手。慢鏡再睇翻，啊膝頭哥啊去先啦。咁阿姆特咧咁樣咧，俾佢嚼咗下。擺明都係唔去波噶啦，唔理啦，犯規阻慢佢都好過。咁其實都啱嘅，起碼等佢咧冇機會打突擊。嘅嚴格嚟講就話你。有時有啲叫做超技術嘅犯規喺四廿碼啊啲邊位咧，其實就問題都唔係好大嘅，千祈唔好就喺啲嘅射程範圍裏邊。事實上射得下噶，見到阿聯酋啲球員啊，俾佢推順都唔係簡單啊。馬蘇德又將個波啊切入禁區裏邊，邊個到先啊？俾對手頂到先啊！好在仍然見到范志毅球證吹罰啦。范志毅頂波嘅時候見到咧係俾咧對方嘅球員咧撐只腳上去。好在咧，球證吹罰佢起腳過高。其實依球波我睇咧就五波或者罰唔罰都得嘅，可以唔罰都得嘅。咁啊唔緊要啦。在場嘅中國球迷啊，自然一定開心，因為咁樣咧即係代表咧中國隊又可以拖慢啲節奏，又嘥咁啲時間。嗱，睇到咧大鐘咧其實咧就係已經夠鐘九十分鐘噶啦。咁係爭在咧係補時幾多嘅啫。郭海東咧出咗界都希望將個波踢遠啲，咁但係咧好可惜咧而家就冇用，因為咧有好多咧。嗱，執波仔咧有定啲波喺度，只要你一踢咗出咧，佢等佢第二個波入嚟。中國隊嘅界球，又慢慢嚟啦，一定唔使講噶啦，一定係冇你咁好氣，拖慢嚟。
好啊！而家呢個時間鐘，我都係同時間作戰嘅啫，啊！等個時間過，啊，球證雞聲一響咧，佢哋開啊！好啊，保持三分鐘，中國隊就 keep 住個波又好啊，保持住，再去有冇機會啊？哎呀，好可惜，又俾對方咧係困甩咗，於根偉又想搏一搏噶啦。曼聯又一定要快，而家冇得俾佢慢噶。好啦，一過去咗，後面有啲動作，咁啊。加特咧係俾對手咧係拉跌咗，頭先咧亦都係吹罰噶。慢鏡睇翻啦，李小鵬掹就掹佢，咁啊加特順勢咧梗係跌噶啦，唔跌咧都攞唔翻個波。冇辦法，呢個波佢一定要罰，一定要罰噶啦，因為佢唔掹佢嘅話咧，我諗俾佢帶入去啊，危險性仲高。好啦，安琪都好緊張啊，見到耀嘅伊比謙咧，哇褪到咧好多步啊！呢波啊都算係射程範圍啊！亦都見到馬蘇德走行，馬蘇德射，哎呀都近噶。咁啊，由波馬蘇德咧，哇，好後幾步衝埋一閃，可惜咧個波係高咗少少。慢鏡再睇翻啊，一揞埋，爭兩三個波位到啦呢個波。啱啱咧人牆邊過，但係呢個波如果低啲咧，安琪都應該有啲機會咧係撲到嘅，因為個波角度咧都係麻麻地嘅啫。好啦，呢個其實球證啊已經係吹罰咗啊，但係球員咧大家都好似唔知道咁，郭海東梗係啦，炸唔係知都炸唔知啊，咁又拖多你十秒八秒時間都好噶。好啦，卡特沿住右路，李鐵啊，三個人一齊走埋噶，楊波，卡特想去位啊，楊波已經食咗個位啊，再一撞嘅時候咧，唐正咧直指咧就係中國隊嘅球門球。咁中國隊咧又可以嘥啲時間，咁剩翻咧就係。30秒到，咁啊再拗叫下咧就更加好，又嘥咁啲時間。不過咧，肯定睇到樣咧，中國隊咧喺後防方面咧嚟緊幾場波真係要小心，尤其是左後防嘅地方，因為嗰個位置咧漏洞真係好大。咁希望咧係如果吳承英出翻嚟嘅時候咧，可能有翻啲改進。如果唔係咧，其實一啲都唔樂觀。時間咧就一分一秒咁過，咁啊陳炳安啊，睇嚟咧中國隊有機會啦。我諗真係，如果話而家冇機會，真係好黑噶啦！真係唔係話黑色三分鐘啊，黑仔到不得了啊！呢個時間幾大都要頂得住啊！楊博一頂，李偉峰嚟噶，跟住咧再一大腳解圍，嗱仍然落翻對手十二號嘅雷哈爾腳下邊，如果呢邊李明已經哎呀犯規啦！慢鏡再睇翻啊，李明一定係咁啊，俾波過唔俾人過啦。呢段時間事實上亦都係後防，可能就係後防嗰個漏洞咧，令到中前嘅球員都哎呀，寧願幫你食一嘢啦。唉，我犯規好過啦。好啦，罰球斬埋，散到人牆撞翻出嚟，又係馬蘇德，郭海東個反後搶到個波，彈翻後，仍然郭海東再俾前。好啦，呢個上球證雞聲響啦。結果咧，中國隊喺呢場作客亞聯遊嘅賽事裏邊咧，以1-0咧係贏咗對手。咁啊，贏咗呢場波之後咧，中國隊出線2002年世界盃決賽周咧，可以話高唱入雲啦。进入中国科学馆或者参观奥运新办场地，全程食住一流，享受一个咁愉快嘅假期，做个旅游先锋啦！而家凡乘搭 Air China 航班，仲有特别优惠，详情请电27233981。去 party 着咩好啊？好啊。好睇啲 ，Sparta 135。尖东好时中心地下红作会余卓轩六周年全新装修，周日及公众假期全日8折优惠。下午茶作局套餐138元，晚饭作局菜338元，五日作局套餐238元，仲有台湾牌自动麻雀机。红作会订座电话2739833。内而外全面调理。
小毛病赶走咗，健康美丽翻晒嚟。你真系靓啦，做我太太好吗？十足女人味，太太口服液，好产地，好品种。Pol Pot's regime, could even say apartheid. Evolution has occurred. We see the evidence for that in the rocks. We have to be humble. 上半场进行强攻，可能利用这个空中优势来强攻。那么下半场呢？如果是领先，甚至是落后，或者是落后，那么郝海东的上场就会体现出他的快速反击的这种前锋型的作用。那么好了，我们来欣赏这个现场的情况。好，观众朋友们，现在中国队同阿曼队的比赛呢已经开始了。大家看到穿着白色球衣首先开球的，这是阿曼队，中国队穿的是红色球衣。从我们刚才屏幕上看到中国队的首发阵容呢，中国队锋线上是杨晨和谢辉作为组合。中国队的门将还是姜京，四号是中国队的左边后卫吴成英，七号是右边后卫孙继海。我们看到李铁呢仍然是出现在了后腰的位置上，因为现在我们正在和前方呢进行联络，等一会儿呢，这个前方评论员的声音呢将要传过来。阿曼队这个队从他的在小组赛和在第一场与卡塔尔队的比赛来看，他们主要得分手段呢恐怕在与中国队交锋当中主要是定位球，所以中国队今天比赛里边呢首先要注意，特别在禁区前沿要少犯规，同时对对方定位球这个突然启动要注意拼抢第一落点和第二落点。为此中国教练组呢和米卢丁诺维奇今天是专门做了相应的准备。实际上阿曼队对卡塔尔的第一场比赛当中呢也给我们国人留下了深刻的印象，这个队的身高力量身体素质都比较好，而且呢以技术出众，像您所介绍的那样，这个队的脚法比较细腻，定位球也是他们的进攻威胁。那么实际上这个队啊阵型是352的阵型，在进攻当中他的攻击点他的威胁点主要是四个人的防守反击，也就是他的中场球员的后腰和前腰，一个是塔基，一个是法兹，这两个球员加上锋线上两名球员的四人组合的攻击力传切配合非常熟练，那么给卡塔尔队呢增加了很大的进攻压力。那么今天中国队在客场打阿曼队，那么对我们中国队应该说是一个比较严峻的考验。今天据了解呢在前方这个白天的气温呢是在37-38摄氏度，但湿度呢是比较大，达到了将近80%。在傍晚呢现在的气温大约是在33摄氏度左右。今天中国队从现在场上队员来看呢这个阵容啊，除了锋线上换了谢辉以外，其他的队员呢都是在沈阳与阿联酋队第一场比赛时的首发阵容。
门将是江津，后防线上是李伟峰、范志毅担任中后卫，两个边后卫是孙继海和吴成英，前卫线上是右边前卫李小鹏，左边前卫是马明宇，打前腰的是齐红，锋线上是杨晨和谢辉组合。那么中国队呢，在第一场比赛主场战胜阿联酋队以后呢，给我们也确实留下了一个惊喜。这个惊喜，也就说明国家队呢，在这种大赛面前呢，没有因为兴奋而技术变形，同时也没有因为大赛前的紧张而出现动作技术的变形，整个比赛打得非常有节奏，在两分钟开局就获得了一个很好的得分机会，那么使接下来的比赛有一个球垫底的情况下非常好打，而且在上半程45分钟当中确实打得非常的精彩，给我们留下了精彩的一幕。那么今天作为锋线上谢辉替下郝海东，那么主要考虑到今天是客场作战，那么谢辉呢在德国踢球打客场的经验身体力量比较丰富，那么对于阿曼队来讲，应该说今天这个阵型的安排是非常有它的独到之处。再有一点呢，这阿曼毕竟是这个小组被公认最弱的一个队，郝海东现在从体力来看呢也不是很充沛，另外身体有伤，在这种情况下呢派谢辉来打首发，这样在冲击对方带对方体力下降的情况下，在下半场适当的换上郝海东，这样可以起到更好的作用。从阿曼这支球队来看，由于他都是由业余球员组成，再加上球队比较年轻，可能一开场呢冲得很凶，但这个队的体能啊不足以支撑90分钟的比赛，所以中国队在这场比赛里边呢也专门做好了各种准备，包括比分领先怎么样，僵持怎么打，比分落后怎么打。实际上啊，今年这届世界杯外围赛的阿曼队并不是98年曼谷亚运会上中国队打他6-1那个情况的阿曼队，那么从第一场打卡塔尔看，那么这支阿曼队呢应该说是虽然球员是业余的，但是在比赛场面上来讲应该说是具有一定的职业这个足球技术的能力，特别是他们这个四个人的组合的传切配合，相互之间的位置打得非常好，反击速度非常的流畅，那么身体的接触的对抗能力呢也有，而且今天呢又是在他的主场作战，气候天气对他比较适应，很有可能他们在比赛当中打出他们的这个超水平甚至高水平的比赛。但是中国队呢现在气势正旺，那么可以说打他们这个队伍像你介绍那样，谁先得分谁尽早的得分，对比赛那么将是一个非常好的开局。现在来看看，这是阿曼队在禁区前沿在做配合，这个在锋线上他这个主要是开场之后，这14号达比特非常活跃，这也是阿曼队当中最危险的一个人物。中国队这个队的水平如何，在整个十强赛当中中国队能够取得什么样的成绩，除了主场之外客场的因素至关重要，所以衡量一支球队的水平高与低，是否真正称得上是一支强队，关键还看他的客场。中国队的小组比赛里边主客场表现是判若两队，我们希望中国队呢在今天的客场比赛里边以全新的面貌出现在国人面前。今天在这场比赛之前，前方传来的信息说呢，这个现场啊，马斯科的这个球场的草啊剪得非常的短，这样这球飞行的速度非常快，这种草皮呢非常利于这种速度比较快的阿曼队的打法，因为阿曼队呢主要是靠冲击。另外我们讲了，阿曼队由于整个球队战术素养整体来看呢不如中国队，所以他今天比赛里边主要得分手段很可能是定位球。今天中国队这个比赛能否取得胜利，那么左路的吴成英，右路的孙继海应该是中国队发起进攻的攻击点，那么锋线上杨晨谢辉肯定会被对手盯人保护盯死，那么中场马明宇齐红加上李小鹏，那么在中场的争夺上对方肯定会照顾得非常的严谨，那么实际上现代足球比赛啊，那么两名边后卫不仅能够做到非常好的防守，那么衡量他的能力要取决于他能否有进攻实力。那么上一场我们在打阿联酋队的时候，好，前方的这个评论员的声音已经传过来了，我们和大家一起呢来继续观看这个比赛。
好，现在我们这个线路啊是刚刚的接通，我们和大家一起呢有来继续观看比赛，由我们的前方评论员黄健翔呢为大家进行现场的评论。中央电视台，中央电视台，观众朋友们晚上好，欢迎您收看的决赛阶段，也就是大家所说的十强赛 B 组第三轮的比赛。这是中国队的第一个客场，中国队在阿曼的首都马斯喀特的苏丹卡布斯体育场迎战阿曼队，这是中国队的第二场比赛。今天中国队穿的是红色的球衣，这场比赛呢是阿曼队的第一个主场，所以今天苏丹卡布斯体育场上座率很高，到场了大约有4万名观众。今天中国队的首发阵容呢，和第一场比赛3-0战胜阿联酋的比赛相比呢，只是由26号谢辉代替了10号郝海东，但是他报名参加了这场比赛，他是在报名的18人里边作为替补，预计他在后面的比赛中呢还会上场。其他位置上中国队的队员没有变化，门将上23号江津，后防线上呢右后卫是7号孙继海，两个中卫是范志毅和李北峰，左后卫是吴成英。这个球我们看到是杨晨犯规了。中场呢右边是18号李小鹏，中间是8号李铁，19号齐红，左边是9号马明宇，锋线上20号杨晨和26号谢辉，中国队排的是4-4-2的阵容。那么今天中国队呢在替补席上呢有安琪、杨浦、郝海东、于根伟、苏茂贞、许波和杜威。本次十强赛呢每场比赛每个队可以报18个队员。那么随国家队一起来到西亚参加客场比赛的其他队员，张恩华、陈刚、欧楚良、张玉宁、邵佳一、申思等几名队员呢今天是在看台上为自己的队友助威。今天这个首发阵容是这样的，门将是1号苏莱曼，其他队员有15号纳斯尔、10号法兹、3号法利德、14号达比特、13号穆罕默德、6号法利德、3号是瓦利德、8号萨勒姆、7号贾马尔巴克奇、11号塔基和9号阿卜杜拉。他们这个第一场比赛中在客场0-0逼平了卡塔尔。